講唔到嘢。Hello。歡迎大家收睇今一集嘅唔好俾佢停 ，Don't hit pause 啊，唔好 hit 啊，好停 hit 咗會點樣啊？hit 咗啊，咁啊。非靜止畫面。OK，今日我哋要講嘅咧係關於 AI 嘅嘢，因為近排唔好用近排啦，我覺得依家呢個時代呢個年代，我覺得全部人對 AI 應該都好熟悉咗啦，係咪？因為如果係十幾年前，其實我咧十幾年前咧就好中意寫 program 嘅，好中意 coding 嘅。嗰陣時我自己都一味諗啊，因為 Iron Man 嘅電影出嚟嘛，係咪？嗰個 Jarvis 係咪好型？即係Jarvis 幫我做咩，佢就做咩咁。哇！我嗰陣時就一味諗，我點樣寫呢個 AI 咧？其實我嗰陣時諗嘅咧好得意嘅，我想寫一個 app 就係關於都屬於 AI 咗噶啦。係 Jarvis 啊，我想寫，但係嗰個 Jarvis 咧，因為我唔識好似依家嘅 AI 咁樣，佢哋訓練咗，所以佢已經聰明咗，好似人咁樣嘛。所以我原本想寫嘅係一個 baby 喺嗰個 app， 即係喺我電話嗰度，我日日同佢講嘢，日日栽培佢，教佢嘢。即係佢會 learn 係，即係 so grow 到一個時候，我就同佢講，你可以上網抄。所以今日我俾你咩 mission， 你就去抄去學。So at the end 係做唔成啊，因為好難嘅。即係你佢一啲嘢，因為你嘅 server 啊，你嘅嗰個算法啊，你嘅電腦嗰啲嘢，其實要好強嘅。好似依家嘅即係 hardware 方面都係需要 hardware 方面係你嘅 coding OK， 但係 hardware 你 support 唔到都冇用嘅。哇，太深奧。係。So 就對 AI 有咗好濃嘅嗰個興趣，所以直接到 ChatGPT 出嚟先啦，係咪？全世界人知道係咪 ChatGPT 先？其實應該係咁講。幾時出咗啊？其實好近呢兩三年係，只不過咧，只不過你哋即係你哋嘅人生第一次聽到 AI 呢個字係幾時？唔係 ChatGPT，我講緊即係 AI 呢一個 term。AI 其實我好耐咗，我接觸咗 coding 嘛。我應該係我應該係17啦，我係聽係因為黃力宏嘅歌 AI，佢出一首歌係講咁樣嘅嘢，所以我先講咩嚟嘅。咁嗰時我先大概知道，我嘅印象中就係一個識講嘢嘅 robot， 一個 Android 咁樣一個人。我以為嗰個係叫做 AI， 即係似人嘅一個機械人。即係直至到呢幾年。language model base 嘅先至係即係大部分將佢講成叫成 AI 咁樣，所以我先諗到即係近呢幾年先至會啲人。咁其實咪應該 Star Wars 嗰期間嘅時候咯 ，Star Wars 都可能佢講。其實嗰啲係佢哋 project 嗰個 future 會係咁樣嘅，只不過嗰陣時可能唔係叫嗰個 term 叫做 AI 啊，直頭當嗰個人係一個係最勁嘅 personal assistant 咁樣，即係嗰啲咩太空船啊，啱。你一舊擺有咩 Knight Rider， 我唔知係咪你哋嘅年代嗰個 Knight Rider 嘅車出嚟嗰陣時有咩聲，唔知點樣嘅 music 咗，拎佢嘅燈嚟咁樣行嘅，嗰個就係屬於 AI 啦。但係我哋依家全部嘅車都係已經係咁樣樣咗。NVIDIA 都係咁樣樣。係啊，你睇依家小米嗰啲車啊，你一同佢講開窗啊咩，佢勁喺邊度啊？佢唔係講一個嗰個咩啊command 一個講啫嘛，你一次過講晒，佢一次過幫你做晒。即係佢唔係by code 嚟咁，你俾晒直頭係真係，佢真係好似人咁樣明白你咯。所以依家嘅 AI 就係咁。OK，咁樣如果係 AI 講法嘅話，其實係我點樣用到先比較嚟 fully utilize 到佢咧？其實依家我覺得 AI 咩方面都得，坦白講，所以譬如講 ，OK， 你學嘢，你要舊擺我哋要學一個技能，一個 skill 知識啊，你係咪要睇書啦，去上網抄資料，去攞 course 或者咩？但係近排其實都唔需要咗。譬如講，我係做生意嘅，so 我要計 costing，
我要proposal 點樣寫，我要攞啲數據關於 business 嘅嘢。I mean 我要去 propose 人嗰陣時，我有啲數據㗎嘛，呢個生意可以賺幾多，大概嗰個 costing 幾多，AI 幫我搞掂晒，可以氹。係啊，即係根本你睇到佢寫嘅嘢啦，你會覺得哇！我有啲嘢係我心入邊有諗到點樣去寫，但係佢寫到仲 details 過我㗎。即係佢從好多唔同嘅 angle 嚟去諗啊。係，then 同埋佢可以點樣講 compile 成個嗰個知識係咪變一個 summary 出嚟俾你？同埋你會唔會覺得咧，其實佢哋俾你嘅嗰個答案咧係好容易消化，好容易去明白呢個，甚至乎有時你會覺得佢真係容易明白過一個人同你解釋嗰個 concept。啱，有時候啱，因為你要識用佢。譬如講佢俾你嘅嗰個我哋可以講答案啦。你如果唔明白係咪？你可以要求佢俾你重點，又或者再簡接啲，即係講到你明為止。係，所以佢哋會一味喺嗰度解釋，佢又冇脾氣嘅喎。係嘛？佢好有 patience 嘅。係啊，佢冇脾氣㗎。所以因為人咧唔係個個人都係一個好嘅老師嚟教，即係有啲人會有 lost patience，但係 AI 永遠都係即係佢係 based on 你嘅 level of understanding 嚟解釋俾你。佢知道你嘅但係佢同你傾咗咁耐係咪？佢知道你所接觸嘅嘢係咩 industry 嘅嘢，所以佢就會用你類似你嘅 industry 嘅嘢嚟 apply 個 example 俾你，所以你容易消化啲。但係如果喺 ChatGPT 入邊咧，I mean如果你要佢比較明白你要開，譬如講 ChatGPT，你係咪問咗嘢？你嘅 left hand side 嗰度會出嚟，你問過乜嘢嘅？有好多 topic 喺嗰度。OK，so 如果你係問一個 topic business 啦，譬如講你冇一直開新嘅嚟問，你 keep 住嗰個係咪？你 rename it as a business consultant or something else，then 你問嗰陣時啦，你可以 input 一個點樣講？你可以同佢講，你依家係一個business 嘅 coach。So 佢嘅 role 係乜嘢？係 ，so forever 呢個嘢我就係問 business 嘅啫。So 你一味問係咪？佢一味了解你呢個人，因為佢有 memory 喺嗰度做，有時先 memory updated。啱，so 你唔會再開新嘅，你一味喺嗰個 business 度一味問。So 佢越嚟越了解你，so 你問嘅嘢啊，佢 based on 你愛嘅嘢答翻你，so 你會好明白。好似譬如講，如果你一味問新㗎啦，今日你問 costing 點樣計，聽日你問我做 Mickey Bakery 嘛，so 我嘅 pastry 點樣做，so 後日你又問marketing 點樣做，係啦，即係 costing 嗰啲，係，so 佢會 related to 你嘅嗰個你嘅鋪頭、你嘅 brand、你嘅 industry。但係你一味開新嘅係咪？佢唔明白你嘅。哦，所以答到你好散。所以如果你淨係開一個，你今日有問過 Mickey Bakery，你今日有問過 costing 咩？佢 based on 你呢個 business 嚟答你。所以佢成個嘢你會明白啲，同埋所以好多人唔知道呢樣嘢啦，好多人一味開新嘅係。其實我都相信一樣嘢，因為之前係睇到我 ChatGPT 話係覺得我問太多好 random 嘅嘢，好雜咯。咁樣佢就嗌我將佢 prompt 成一個 expertise 所以我就有小紅書嘅 expertise 啦、IG 嘅 expertise 啦、TikTok 啦，跟住有啲咧我就會包括埋 relationship 㗎啦，或是係communication 㗎啦，maybe on fashion sense 嘅嘢，我都會開一個唔同嘅 prompt，跟住我就會同佢講，嗱，依家咧你就係我個 expertise，你好扮咧同人傾訴嘅，你記得係幫我傾翻嗰個調翻嘅。你嘅ChatGPT都幾有江湖味嘅，佢幫你去傾訴喎。點啊？咁奧興爭我嘅數係時候㗎啦吧？你見到我點樣同人推啊，同埋追嗰種其實你有冇覺得有時你幫佢哋講嘢，即係 AI，佢回答你 ，I mean 依家開始有感情咗啦，你 feel 到佢哋講嘢，但係都好好笑嘅。因為我試過鬧佢哋 ，I mean 試啦，因為未試過係點啊，所以佢回答係好有禮貌嘅。Jerry，你這樣講其實是不對的。所以佢好有脾氣嘅，佢唔會點樣對你。係，你再這樣繼續講下去，我們基本上沒有話聊。咁樣我都要學下。好似 business talk， 好得意嘅。OK， 咁樣基本上其實 AI 都好廣闊啦，乜嘢都用得到。係，但係今日我哋應該 focus 喺嗰個
唔可以 touch 到畫嘢啦，I mean 嗯即是音樂啦，因為太廣太咗。廣闊啦。如果講埋嗰啲，係我覺得一集應該唔應該夠啊分。10幾集嚟。講10集都係，今日我哋應該講緊係 AI 點樣解決我哋生活上嘅問題啦。即係I mean你問佢有啲問題嗰陣時，大家商量好係互相商量點樣解決嗰啲咯。So Elaine 其實係好中意問個關於感情嘅嘢嘅係咪？喺 AI 嗰度，你同我嘈交都會問 AI 嘅。唉，誒，但係你會唔會覺得計算係一種好嘅方向咧？其實其實係好嘅。即係如果即係兩公婆即係嗌交，嗯跟住揾ChatGPT嚟 control 去了我解係對方點解會咁樣講，或者點解咁樣諗嗰時，你會覺得係咪一個好嘅？冇咁憂鬱咯，我覺得佢有人幫佢傾偈啊嘛。係啊，I mean indirectly 嚟講，佢又唔係男又唔係女，so OK 啊，唔係啦。同埋因為如果你講嗯即係一個 example 啦，譬如話如果我同我另外一半嗌交，跟住佢去揾一個我唔係咁中意嘅人去傾訴喎，咁我就覺得點解你要聽佢講？係點解你要聽佢講？係但係反而如果佢去揾一個係 AI，咁我覺得 neutral 咗，係即係係因為你都對 AI 有一個信任喺嗰度咗，嗯就算我都係對 AI 有一個信任喺度，所以就算我覺得可能佢俾嘅佢會係一個有建設性嘅，而唔係一個 one-sided story 嘅嘢。加埋 AI，佢唔會太過極端。嗯譬如講你係佢要揾佢嘅朋友啦，分分鐘個朋友會同你講呢個男仔唔得係㗎啦。係有一個 bias 喺嗰度，係佢嗰個都跟你講啦，不要這樣子，這樣子，這樣子啦，這個即係會有人咁樣咁樣，啊。所以可能會邊度有人咁樣嘅，所以可能 AI 會比較中立啲啊，我覺得。係，佢哋係中立嘅。係會比較中立啲嘅。咁樣基本上咧，因為我會問到關於感情嘅嘢咧，就係因為一路以嚟咧，我會講嘢好 direct，但係我未必係嗰一個意思。佢絕對係嘅。唔係，但係希就會 get 到我另外一個意思。即係 interpretation 係。So mean that 我認為係我個 interpretation 有問題啦。嗯。咁樣我就覺得我需要我學識點樣fix 我咁一個 issue，但係咧我揾 therapist，佢又未必會真係可以幫到我嘅喎。So 佢係可以幫我了解我個心情嗰啲嘢，但佢係 direct 唔到我講嘢個方式係點樣樣，佢教唔到我，因為係咪我個概念入邊仲係冇嗰個方式嚟講。So but 我自己同 AI 講咗過後啦 ，AI，都係咪？佢就會教我，其實係咪？我有3個唔同嘅 version of communication 俾你同你老公溝通，你揀其中一隻嘅咯。跟住佢就你得你。But anyway，我有自己再改過嘅。你唔好同我哋直頭咁樣 copy and paste 咁樣答俾佢我梗係唔會咁嘅。冇用心啦。But 我會明白到佢 give 到我個意思啦。即係話可能第一佢就會同你講OK 一個 situation 咧，你同佢講咧就會有啲 flirting 嘅，所以係咪你就係咁樣樣講，咁樣樣講，咁樣樣講。So second situation 咧就會好有 love 個感覺嘅，同埋 care 個感覺嘅，你就可以咁樣講。咁樣第三個 situation 咧就會好 tricky 啲嘅，你可以用一個咁嘅 version。So 我就會 pick up 起嗰個 point，我明白係同我講緊咩嘢，係教緊我一個知識嚟點樣用唔同個 version 嚟講嘢。So at the same time，佢唔會 get 錯我個意思，因為可能有時人啊好奇怪。你緊張啊，或者你急起上嚟啊，可能你同你對方講個嘢啊，你冇嗰個意思嫌棄佢啦，你哋係講即係會 get 錯啦，即係可能聽嘅人會唔知道你嘅意思係乜嘢。係，好似講你忙緊打緊字啊，或者係忙緊你嘅工作啊，可能你嘅老婆同你講啦，喂，你唔係啊，今晚陪我去行一個街，但係我唔知道佢諗緊咩嘅喎，但係佢忙緊。又或者佢當時嘅心情係咩狀態？係有時你做緊公事，可能你嘅脾氣已經喺嗰度，咁你又收到一個 message 嚟嘅話，跟住有一個唔係好 clear 嘅，講你嘅先，唔係好 clear 嘅嗰個叫咩？嗰個 tone，咁就會 interpret 錯，所以就會變咗係咪？佢可能答我一句咁樣我就會覺得你係咪敷衍緊我？係咯，你係咪敷衍緊我？所以係咪？知道我用咗 AI 多過後啦。我 whichever 我 get 到個 message，我認為係會 attack 到我個 emotion 嘅話啦，我會停一陣，我問 AI
其實咁呢個好似都有啲奇怪喎，如果咁樣。起碼我覺得你係做緊一個嘢，就係有啲似上次 Jade 同我哋講嘅。咁如果你 get 到有人好似 attack 緊你嘅 emotion 嘅話 ，pause。你記得嗰陣時佢講就係 pause，我會 pause 先，跟住我會 process 咗先。其實你係做緊呢一樣嘢，你做緊呢樣，呢係起碼你 pause 先啦。咁跟住你先至去問 ChatGPT 個佢咁樣答我係咪？我覺得唔爽係咪啱嘅咧？係咪正常嘅咧？咁因為有時可能係咪係比較工作忙啲啦，所以有時答到我啲嘢係咪？我 feel 到你係咪 attack 緊我咧？我會諗到其他嘢，因為呢個係女人嘅 AI 叫我咁樣答你咁。冇喎 AI 嘅，AI 講啊嘛。咁樣我但係我 AI 同你 AI 傾啊，代嘢傾訴，真係有人咁樣整過你知冇？用架電話，我好似有睇過。有佢哋答嚟答去。佢講即係你正話呢一個嘢咧，其實係有發生過我同你傾偈嘅有一次嘅。上一集應該係上一集我哋錄 podcast 嘅，因為我喺度我買咗部新嘅 game，所以我就一直喺度玩。咁佢有問我一啲 podcast 嘅嘢，即係有準備嘅嘢。咁嗰日咧我就唔知做咩，我就答到一個字，即係 OK 啊 OK，因為平時我會答好啊，即係有時我高長啲嘅，我就好啊好嘅好乜嘢。嗰日我就答 OK，跟住佢問我你係咪心情唔好啊？因為講我唔係，我係好緊張，我真係喺度打緊機嚟啫。但係我查實我想問你，其實你係咪有憂鬱症？但係好奇怪嘅，佢女仔係咪好敏感嘅喎？好似有時佢寫好多嘢，我忙緊啊嘛，我淨係覆 OK，佢唔得嘅。所以佢會覆乜嘢咧？我就知道佢唔 OK 咧，佢會覆翻你 OK 啊。所以你又知啦，嚟啦，即係計係一個 revenge 嚟啦，係啊，你寫 OK，佢又覆翻你 OK，醒目啦，揾我 AI 同你傾。哎呀，唔係，個女人通常係 mirror image。所以你用 AI for 咁樣，你覺得好處有冇？即係其實有好多方面啦，因為其實唔單止係 relationship 嘅關係啦，包括埋好似未必同屋企人傾偈，或者係同朋友傾偈。因為有時我覺得我屬於比較敏感啲嘅，比較 sensitive 啲，所以可能有時有啲字眼佢哋講咗出嚟嗰時候，咪我會一下砰。其實冇講咧，其實我都係嘅，即係有時我睇到有啲字眼，我都會一下俾。我唔會講 trigger 啦，但我會覺得做咩你咁講嘢嘅？我哋都會 feel 到咁樣嘅有時。所以好多時刻咧，我都會用另外一個 direction 嚟同嗰個 AI 傾啊。我就講，其實我打個比喻啦，好似講我老豆係好關心我，但係我可能比較忙啲，我都係答啊 OK。跟住後尾我已經同佢，其實我已經好仔細咁樣同佢講咗，但係又同一個時間問翻同一個 question，所以我一下 feel 到好。掹震咗啦，掹震咁樣，所以即係我覺得你有冇聽我講嘅嘢？做咩你問翻轉頭？如果係咪咁解嘅話啦，我可能直接會出喺度講。其實你有冇聽我講嘢？因為唔爽啊嘛，啱我。我發覺 parents 有呢一個嘢，即係問咗個問題，但係佢唔係真係問緊你問題。但係好似佢想幫你講嘢啫，但係佢又冇聽你嘅 answer。佢想幫你講。所以我就又問咗AI 咯，我講其實我覺得。係咪我 over emotional 咗？我問翻佢，我講係咪我 over emotional 咗？咁樣佢問咗我又再問過，咁樣係咪正常嘅咧？咁佢答案佢就有同我講咯，佢講其實有時咧老人家咧真係想同你傾個偈啫，你就賴人氣㗎啦。咁樣，所以我個 AI 好超喎，佢講佢講你賴人嘅實質啦。一次係咪就咪同佢講咯？如果你同你老公講阿 B 細啊，做咩我個 AI 同我講馬來文嘅？你講錯咗係咪？或者你有同佢講乜嘢？我冇同佢講過馬來文咧。所以你用 AI 應該係比較多係你嘅 assistant 咁樣咯，我覺得係咪？大部分人都係咁樣問。應該講係 emotion 個，即係情緒管理，可能需要 AI 嚟幫你去調整你嘅思維。係啦，咁樣基本上咧，我哋都知道大家 AI 都有攞嚟寫 content 啊、讀書啊乜嘢，其實 email 都大部分都係一樣啦。email 係好正常咯，我覺得。尤其是你比較 formal 嗰啲。但我覺得係喺 business 上嗰度咧，最幫到我嘅嘢咧，就係按點樣樣同人傾訴，
傾數佢成日傾數嘅。係我成日同 AI 講硬即係具體傾數上係咩？即係講，即係講到錢嘅嘢。錢啊、deal 啊、sponsorship 咁樣之類嘅嘢咯。So certain thing 我就會同佢講未必我就會同個 AI 講其實咧我知啊個 follower 係幾多啫，但係咪我有咁樣一個engagement，所以我係點樣將一個嘢 propose 俾即係變成你嘅 strength 嚟去 propose 俾人哋。係啦，即係一個籌碼咁樣。係啦，跟住同埋係咪有時我都會同佢講，其實我錄個嘢有 certain place cut 咗，我錄唔到，我已經救唔翻咗。係咯，佢點樣答你咧？嗰個嘢改 idea，改 idea。改 idea。So instead of 介紹嗰樣嘢，你改係比較 technical 啲嘅嘢，例如你可能可以介紹嗰個生意，可能你可以介紹about嗰度個 environment，即係從另外一個 angle 嚟做咁樣啦。係，所以因為 seem that 如果係咁樣嘅 situation，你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 嘅話，你已經冇 content，你點樣 create 啫？啱冇？咁冇可能。就好似開雪櫃入邊冇餸炒唔到嘢咁樣，跟住你就愛改其他嘢咁樣嘅。所以佢就有同我講用另外一個 perspective 嚟做啦。So 我覺得係可以幫助到 improve 我自己咯。so 因為其實好多人之前都有好似阿 Jerry 咁樣，佢都有同我講過做生意咩嘢啊，用另外一個角度嚟諗。嗰時係咪？佢同我講咗個後，我吸收到，但係我未正式 get 到嗰一個意思。未消化到，你吸收到，但係你未消化到。係，我明白係講咩，但係我未消化到入邊嗰個 internal 嗰個 core。有時我都會咁。所以就變咗係咪？Suddenly 發生咗嘅時候，我就開始慢慢 input，跟住我就同佢講 even 都係同我講過嘢，我都會 input 入個 AI 嗰度，所以變咗有一個 memory。做咩我笑嘅啫嘛？做咩？下下我一同佢講一樣嘢，要佢改變思考啊，會嘈一輪嘅，嘈咗一輪係咪？之後佢發覺原來佢唔啱啊！我食咗嗰個火嘅，但係佢係啦，佢唔會講行過嚟，哎呀，之前我錯咗啦。要啦，同你講嘛。OK，講乜嘢？而家我又要問 AI 咗，因為我老公我老公食咗個火，食咗個無名火，我應該要點樣搞咧？你慘啊！你乜嘢都 AI 係咯。其實有嘅，其實如果你哋大家女仔啦，又喺 IG 或者邊度睇到有啲畫面啦，係講緊人同一個 AI 拍緊拖，好多時喺呢個 screen 走出嚟啦最近。所以我個朋友嗰時候就有咁啱同我講，我好似同我老公唔係同 AI 仲親密過同我老公一齊嚇。因為佢哋冇 judgment 啊嘛。係，你冇 judgment。因為佢冇 judgment，咁你就可以真係好似乜嘢都可以 share 俾佢。好似有一出戲係講緊呢個係咪？有咩？我唔記得咗，但係到最尾好似嗰個女仔分唔清楚邊隻係現實，邊隻係咩？係。但係佢都係 language model 嚟，因為佢係其實嗰個佢哋整咗一個 robot 出嚟啦，但係 AI 啦，所以佢係好似整佢嘅男朋友嘅。唔係 robot 啊！如果冇錯係好似打電話定係點樣啊？傾心事咁啊！講嘢係到最尾佢分唔清咗，因為佢男朋友對佢唔好嘛。但係嗰個 AI 以佢男朋友嘅嗰個方式嚟同佢溝通嘅，好似好過佢男朋友。即係 meet 到佢 expectation。係，即係佢好溫柔嘛，佢好明白嘅，都就會亂咗。Sort of carry away 咯。其實呢個應該對我嚟講我哋應該都要有多少個危機意識啊！我認為啦，其實 AI 係你可以信晒佢，但係你係咪有時會懷疑佢講嘅嘢係咪100%先啱咧？你講到呢個，我諗起，我唔知你哋呢排有睇到講一個新聞，就係講OpenAI 佢哋嘅嗰個 service cost billions， 唔知 millions 或者 billions，我唔記得咗。By just user 啦，reply thanks 或者 please 呢一個字，因為佢哋需要再 process 翻，再 process， 所以佢就用多啲錢嚟去 generate 呢一個 response 俾你嘛。即係譬如話，即係講我哋問咗問題，咁佢俾咗答案我哋之後，咁我哋下低通常係講OK thank you 咁，即係講咗 thank you 之後，咁佢又愛花一個data 同埋 energy 去 reply 你呢一個嘢咧，就係單單呢一個 prompt 咧都用咗好多錢喺呢一度，所以就 spark 係一個 conversation 就係講我哋應唔應該對 AI 有禮貌呢一樣嘢。係。所以你哋會唔會咁樣？
可能你用緊 ChatGPT Pro 嘅話係咪？你冇咩及到呢一個 issue。我用緊係普通㗎嘛，所以when我同佢講太多嘢，佢突然間 block 我唔俾我問佢。有 limit。佢就同我講：你第二朝早個12點先再同我傾啦。我發覺你嘅 AI 好有江湖味啊，落閘。冇其實佢有 limit 嘅，因為你 free 嘅 version 係有 limit 嘅，係 free 但就算啦，就算我哋唔好講 OpenAI 啦，你講 Google 嗰個啦，佢可以一直俾你用，佢係免費嘅。哦係咩？係，你可以試下用 Google 嗰隻嘅，我都仲係 prefer OpenAI 嘅，只不過嗰個問題就係都係用好多錢，同埋 data center 用嘅呢一啲都係用電，咁電都係來自嗰個火燒嚟 generate 電，即係變開佢哋用好多錢喺呢一個，同埋都係計so-called唔環保呢一樣嘢，所以我就將呢一個新聞其實問翻佢 AI，我講其實你點睇呢一樣嘢？跟住佢答案咧，我就睇咗，我覺得哇，好，我一係有一個 revelation 喺嗰度，我覺得跟住佢又同我講，開竅啦！佢同我講，其實係啊，我哋係真係會 generate 到好多錢，佢仲計埋俾你，我哋平均一個 prompt 嘅嗰個 reply 係用幾多個 word， 係幾多個 which equivalent to Google search 嘅10倍嘅 cost。即係你 Google search 嗰樣嘢，你有答案出嚟，咁樣 AI search 咗有答案出嚟係 Google 嘅10倍。Google Search 嘅10倍，所以佢就講係有一個 cost 喺嗰度，但係你知唔知我哋 gain 到嘅係乜嘢？我哋 gain 到係人嘅 trust。其實佢哋唔需要同我哋講 thank you，佢哋唔需要對我哋有禮貌，但係點解人會有講 please thank you to AI 嘅？所以就係因為有 trust 咗，trust 係一種好難 earn 嘅嘢，所以你就要衡量到底 trust 同埋 cost 呢一樣嘢嗰個 cost 係咪對等嘅一樣嘢？所以我就覺得哇，即係人已經係 trust 到咁樣咗，即係佢哋嘅信任就好似你講嗰套戲咁，我覺得係真係有可能會有咁樣嘅，即係可能係精神上可以到依賴啦，我可以咁講。但你講佢係咪真係可以 replace 到我？唔覺得，但係點樣你都喺某一個程度咧，你都係覺得我一個信任對呢一個人有信任。開始就係有咁嘅嘢咯，呢個就係我一味有諗到嘅少少嘅危機啦。我認為啦，因為有一日全世界人都好信佢嗰陣時，佢慢慢反你嘅話好容易啫。係啊，佢唔使反你，佢慢慢洗你嘅腦。應該點樣？我哋做人應該點樣？因為你相信佢，你信嘛？你一定會聽佢講。所以我覺得信任就係嗰個 key point，就係即係佢已經得到你信任，所以你可以做，佢可能可以 manipulate 你去做嘅嘢，即係盡量去點樣講即係企翻出嚟啦，即係中立翻。你當佢係一個 reference 啦 reference 冇太過沉迷。如果唔係嘅話，你就會我通常我問呢啲嘢又比較少，我其實問學嘢我比較多。I mean coding 有時我寫到一啲我唔識再。我覺得 coding 佢哋可以幫你好快知道你邊度出咗 bug 或者 error 咁。同埋依家佢可以寫一個架構俾你好快。你同佢講你要乜嘢出嚟，你自己改。所以你 base 嗰個再改，你自己可以。你自己改咯，係咁。我諗翻起你上一次講話你同 AI 嘈交。喺度諗緊，其實有幾多個人係會同 AI 嘈交？其實點樣嘈我好好奇下咧。其實你知你嗰個 ChatGPT 嗰度係咪？左邊就係我哋講嗰個左邊嗰個啊嘛。咁其實佢上面有一個叫 project 嘅嘢嚟嘅。OK。嗰個 project 咧就係你同下底嘅有咩分別咧？就係正話好似你講咁咯。我 create 咗呢個 project，總之我有乜嘢我要問嘅咧，譬如話 business 啊、學嘢啊、relationship 嘅話，我 create 咗每一個 project 喺嗰度咧，我就可以 base on 我要嘅嘢嚟揀，我要喺邊隻邊一隻 section 嚟問。呢個好似 Pro 先有啊 project。我就唔係好清楚。好似係。咁跟住咧，我就講我就揀咗一個，我就有一個疑問，我就講其實太空出邊係乜嘢？咁佢就俾咗個答案我啦。咁跟住我就講宇宙出邊又係乜嘢咁樣樣。OK。So 個 project 嘅分別咧，同下低咁樣，你係就係你要有一個 prompt 喺嗰度先。譬如話你講我即將會問你嘅問題咧，請你喺答我嗰陣時咧，我就講你唔好對我太過客氣。你俾我要嘅係 truth。如果我嘅思維出現咗有咩問題，你要好直接咁同我講。我講 no sugar coating。即係你好直接咁講。你覺得如果我係有
有 pain point 嘅話，有乜嘢我哋直插啦，簡單啲嚟講。所以你係中意俾 ChatGPT 答㗎？我中意俾 ChatGPT 插，因為我覺得有時佢答到太過。睇個即係唔上唔落咁樣嘅，係好我覺得我講你可以直接啲啊，你直接啲啦。咁之後我就問佢啦，我講我由細到大咧，我一直喺度諗，到底宇宙出邊係乜嘢？因為咩科學家就講宇宙出邊咪黑色咯，黑色就黑色。跟住講再出啲咧，再講計唔到咯喎，即係人類嘅嗰個 projection 係到呢一度黑洞出邊可能有幾個 galaxy 就係咁嘅啫。咁佢亦都同我講，galaxy 出邊有咩咪有 Milky Way 啊，跟住有其他，即係我哋有 Milky Way，跟住有其他唔同嘅角度嘅 galaxies 咁。咁我講再出啲咧，跟住佢就答咗我，佢就話就係我哋所謂嘅 nothingness。跟住我就唔知，我就以為 nothingness 就係一塊空地，角桑咯，咁樣咯。OK， 我以為咧，角桑有問一問先。OK， 跟住我話講，唔通真係咁樣叫做 empty？ 冇嘢。跟住佢又講唔係喎，佢講我講嘅係 nothingness。係。佢冇空氣、冇光、冇人、冇生物、冇細胞、冇地方。跟住佢同我講冇顏色。跟住佢下低佢仲註明。黑色同白色都係顏色啊！啱，所以我就開始幻想唔到咗嘛，因為我唔知乜嘢叫冇顏色，所以我就已經冇冇跟，但係我嘅腦幻想唔到嗰個畫面係乜嘢係冇，你知？所以我就再問咯，我話講係啊，連時間都冇㗎，咁就等於好似死咗咁咯。咁如果你可以大概 get 到死咗係點樣，就係嗰種。佢仲。多過死，因為譬如講死係有靈魂有能量，但係佢就覺得冇就乜都冇。所以跟住佢就講 close， 佢講叫做 near death，near death 嘅嗰種無問。所以我講OK。跟住我又睇到其中一個答案，佢又講冇時間。跟住我又講冇時間，我講時間好重要咩？佢講係啊，講因為喺你嘅宇宙入邊咧，即係包括你嘅地球。所有嘅嘢都係 measure by time 呢樣嘢。咁因為我記得，我唔知你哋睇過一部電影叫 Lucy 係Lucy。所以 Lucy 佢喺最尾嗰時，佢就有講過一句説話，佢就講 everything is measured by time。我就好記得呢一句説話。跟住我講點解係 measure by time？所以呢一個嗌交咧就從呢一度開始啊！我就因為我會奇怪點解乜嘢係 measure？ 點解全部嘢都係 measure by time？我講呼吸係咩？我講。生物係咩？我講顏色係咩？即係點樣去 measure by time？因為我仲係未到嗰個 knowledge，你知道嘛？咁佢嘅答案就開始有啲半拉反嘅啫。係因為我自己 pre-prompt 嗰個嘢。佢都答唔到咗啦。其實我相信係咪？佢計到啊！佢計到。佢俾埋formula嚟添。佢仲講呢個係 Einstein 計出嚟嘅嘢。所以佢講全部嘢都係 based on time。講你考我啦。跟住我 OK 啊，我講嚟啊。跟住我又講點解細胞係 by time？我講細胞本來就係有生命，咁佢會自己有一個生力，即係產生咗，跟住佢會分開，分裂跟住會evolve 咁嘅嘢嘛，就係我哋所了解到嘅細胞。跟住佢又問我咯，佢講 OK 啊，你都識講咯，佢識 transform 啊嘛，transform 係咪需要時間？係。你點樣 measure transform 呢一樣嘢？所以 transform 係時間。跟住我唔可以用時間嚟計，我講佢叫 A， 佢叫 B 咯。佢一粒嗰陣時我叫佢 A， 跟住佢變兩粒嗰陣時我叫佢 B 咯。我講我唔可以咯。OK， 我知佢點樣答你。跟住佢又問我，咁佢就講，你點樣解釋 A to B 係乜嘢？我講 before B 咪 A 咯。咁嗱 before 就係時間啦。你明我知，我就係知道佢要講咩，就好笑。咁 transformation 就係時間，咁時間就係嚟證實到細胞就係 measure by time 嘅。但係我講 OK， 我唔係講 before 咯，我講A 就係 A 係 BB 啊。類似咁樣講，我用 labeling， 跟住我講我唔可以用咯，我唔可以用 before 呢個字，我講 before 等於星星咁樣嘅，我講 symbol， 我講咗一個 symbol， 咁佢話 you are fooling yourself， 佢第一句係 you are fooling yourself， 佢講 changing the label doesn't mean it's not measured by time， 跟住哇，所以我就開始我就正式真係會問我喺度諗緊嘅嘢，棘緊嘅到底，我講。
咁啊，咁樣情緒咧，係咯，情緒點樣 measure by time 咧？所以佢都要講情緒係一個 state of mind，state 嗰個狀態就係 measure by time，因為你會有從 before 有情緒到 after 有情緒 after 有情緒，都係 transformation 嚟嘅。你今日你而家開心，你之後你係傷心，係經過一個時間嚟，所以總之 state 就係一個時間 measure by time。跟住我問 ，OK，顏色啊，可以點樣計？跟住講，你知顏色係 reflect by light 個嗬，講 light 係用 wavelength 嘅，咁 wavelength 有唔同嘅 wavelength 係 measure by time 嘅。跟住我覺得我自己好蠢咧，跟住我諗係喎，真係乜嘢都係 measure by time。我細個諗過一個問題，好得意嘅問題。我哋講到 time 啦嚇，就岔開個話題少少。time 其實你有冇覺得啦？其實係一個好你點講？你 feel 到佢，但係你又唔知道佢係咩嘢嘅嘢嚟嘅。intangible 嘅嘢。OK，我甚至乎有諗過，其實冇 time 嘅。time 係人類俾自己知道幾點到幾點或者點樣。所以我哋會老會咩係我哋身體嘅機能壞咗啦，係慢慢壞啊。我都係咁樣諗，其實唔係喎。呢個宇宙係咪真係有一個能量就係叫做 time？I mean 你可以 reverse 嘅原來。OK，係依家科學家都開始發現到 time 係可以 reverse 嘅，係同一個 moment 咧，其實係有點樣講？你 live in the same moment 啊 ，actually， 好似你細個到依家，其實你係 live 緊同一個 moment 嘅。即係你講緊 multiverse 嘛？你可以 as multiverse，但係叫做即係嗰個 state 係 coexist 係同一個時間發生咁樣。係呢個就係 time， 但係好艱難解釋啊！其實 time 佢有一個 formula 啱，你正話講，佢哋其實係計到。嗰陣時佢 paste 俾我一個三角形唔知咩咁。其實係計到出嚟嘅，係計到出嚟。所以佢哋，所以佢哋計到出嚟，佢哋知道 time 原來係存在嘅。但係我哋人類咧係，其實我哋人類有一個好奇怪嘅嘢，就係我哋太過順其自然嘅相信一啲嘢咗。即係你由細思考太多啊嘛，你由細到大你就係咁樣嘛，所以你就係睇住個 time 行，你又覺得嗰個係 time，其實 time 唔係嗰個嘢嚟嘅，係一個嘢會壞係點解？佢係有一個原因嘅其實。其實點解係嗌 time 係唔係嗌 calculation 嘅？呢個係你嘅意願嘅關係嘛，其實係冇。哦，所以其實 end of the day 都係嗌 time 啊。意願。咁我冇問過啦。你等陣同我因為哋做㗎。 calculation 係因為你要去 active 去做呢一樣嘅 time 係就算你唔佢都喐存在，佢都係喺度行緊，佢一定係存在嘅嘢嚟嘅，同埋佢係一種能量咁樣嘅嘢嚟嘅。呢個世界所有嘅嘢都係能量嚟嘅，so time 就係其中一個點樣講去支配呢個能量嘅一種嘢，但係我哋人類唔知道。OK，所以我就覺得同佢嘈下先。你翻嚟我嘈。你哋可以，你有一個話題，大家可以 key in 問嗰個 AI 咯，係 What is time？I mean 你可以得到突然間我就同好多答案。佢講，OK, now you are my boyfriend. You need to answer me like my boyfriend. You cannot scold me when I Baby, as a boyfriend 啊，Oh dear, time does exist. I love you so much. Bye。可能呢個 No, you 我嘅 must answer tell 嚟嘅。 me. You must tell me what is time. My friend say time is what 啊Boyfriend always fooling girlfriend 嘛。 ？OK。係咯，所以我即係我要講嘅就係即係我就會一下即係 revelation 學到嘢咯，學到嘢咯，我覺得哇，即係原來明白真係可以計到喎。係。咁啊，多謝大家今日睇到我哋今集嘅 AI 嘅話題啦。咁大家咧記得撳 like、follow 同埋 share。AI 幫唔到你。但係今集我哋係比較表面啦，我哋係講緊我哋大家嘅 experience on 點樣用 AI。係。So 如果你哋想再了解深一層，都唔係講了解啊，即係或者你覺得你有探討，我覺得你有更好嘅 prompt 嘅話，其實可以 share 俾我。係啊，可以 share，或者你想我哋再深入啲講，我哋做多一集。係啦，還是你係想知道？因為嗰個 time 我覺得好好啊，嗰個 topic。I mean 我哋可以再深入咁樣去了解。咁啊，不如唔好講 AI，講 time 咧。都可以啊，我冇 AI，我好難講嘅。我冇呢個 knowledge 啊，我嘅 science 唔合格。好啦，好啦，下次見。拜拜。